我係 Victor 啊，歡迎你哋收睇 Merry Go Round 嘅我最喜愛嘅餐廳。咁今日咧想帶大家嚟試下呢一個廣東館嘅家常菜啦。生活喺城市嘅你可能食得太多嘅山珍海味啦，所以今日咧就想為大家介紹呢一個家常菜，跟我嚟啊！當我行入呢間餐館，就被呢度用心嘅擺設吸引住，充滿古色古香又不失現代嘅風格。相信呢度嘅美食會有一定嘅水準㗎。嚟到呢一間餐廳咧，一定要試嘅就係叉燒。咁我哋先試下叉燒好唔好啊？我可以睇到咧，就係嗰個叉燒斬到好靚，嗰個比例好靚，同埋呢個燒肉，咁我就試下先。其實係好奇怪嘅，因為平常時我哋食叉燒咧，就係我哋一定有呢一個辣椒醬啦。咁我睇到呢度仲有一碟嘅就係有糖同埋芥辣，芥辣。哦，呢個糖同芥辣係配呢個燒肉。糖同芥辣係配燒肉嘅。我哋嘅叉燒係用三層肉。OK。所以佢同其他嘅有半肥瘦，因為我可以食到嘅就係呢一個有肥油啦，同埋有嗰個瘦肉，所以食落去咧就係嗰個瘦肉加埋嗰個肥油一齊食落去咧，唔會覺得好乾同埋乾。係試咗叉燒，而家就係試燒肉啦。咁 Mr. Gan 講咧就係燒肉要摻埋呢一個糖同埋芥辣。呢個係香港式嘅。哦，香港式嘅。OK， 因為我都係頭一次食就係燒肉加糖同埋加呢個芥辣，可能我點太多芥辣咗，突然間有啲衝鼻。哦，皮脆肉香嘅燒臘雙拼喺呢度可以嘗試到香港人嘅食法，脆皮燒肉、芥辣以及糖嘅搭配，會有與別不同嘅體驗。而至尊叉燒喺上海一日嘅銷量可以高達100斤咁多㗎。咁接落嚟咧就係要試下呢一煲其實呢一煲係叫三杯雞啊，所以我就試下呢一個三杯雞啦。好香嗰個九層塔嘅味，同埋佢嘅雞肉係咪有特別醃過㗎？有醃多少？有醃過㗎係咪？因為我食到嗰個雞肉嘅口感咧，就比較鬆軟，比較軟化少少，同我哋外出食嘅三杯雞就唔同。哦，三杯雞呢道菜式已經超過100年歷史，係江西寧都傳統名菜，亦都係台灣宴席上不可缺少嘅菜式。所以接落嚟咧，我就想食呢一個蝦啦。咁呢一個蝦係乜嘢蝦？呢個係我哋嘅特別嘅，叫做沙汁蝦。呢啲係我哋嘅 special 嘅汁嚟。睇我試唔試得出係乜嘢汁先？食咗落去，我滴咗一滴汗，因為我先知我嘅係乜嘢汁。我哋係嗌做沙汁。有多少mayonnaise？我試到檸檬味，係咪有檸檬汁？有檸檬汁，有 mayonnaise。OK。雖然招牌沙汁蝦冇華麗嘅賣相，但就可以食出師傅精緻嘅廚藝，成為本店嘅招牌菜式，果然係名不虛傳㗎。接落嚟再試埋呢一個，一睇就知道係非常之有風味嘅咖喱魚頭。但係咖喱魚頭唔係屬於南洋嘅美食咩？ In Canton Fair, we have to come up with dishes that suit our combination, to suit our customers. Okay. Because this is the food culture nowadays. People like a mixture of mix and match. Okay. 咁而家咧，我哋嚟試下呢一煲咖喱魚頭，睇下同外邊所食嘅咖喱魚頭有咩唔同啊！咁頭先我食咗落去嘅時候咧，就有個辣味唔係好辣，就比較適合
廣東人或者係外國人嘅口味。嗱，我就食飽晒啦！食咗咁多嘅廣東菜咗之後呢，我相信你哋一定係心喐喐噶啦，咁就不如行動瀏覽以下呢一個網址，以超值嘅優惠價嚟換取我哋嘅美食禮券啦！咁記得下個星期留守 Merry Go Round 啦！即日起至下個星期4，你就可以以最優惠嘅價格購買美食禮券啦！你只需要登入 www.jayue.tv 或 www.mydeal.com.my 要獲取更多詳情。Merry Go Round，我最喜愛的餐廳，城中美食盡在你手中。